今日係2026年嘅5月25號。嗱，今晚我哋節目咧都係錄影嘅，因為咧我係唔喺灣區。咁啊，今日咧我係請咗2位專業人士上嚟咧，係同大家係傾下偈嘅。咁啊，大家今晚唔好打電話上嚟啦，我下個禮拜咧就會翻嚟喺現場做節目嘅。嗱，今晚我第一位嘅嘉賓咧就係梁惠珊律師，佢嘅英文名咧係叫做 Helix。梁律師你好。你好，林生。歡迎你第一次上嚟我節目喎。係啊，好緊張啊！你今日要遷就我。嗱，梁律師，你個背景咧，你就喺大學咧，你係讀journalism，你咧又讀心理學，然後咧你出嚟做嘢咧，你都做過新聞主播噶噃。你又喺報紙度做過記者，你又做過公關，你又打過政府工。你又喺保險公司有辦過事，咁你又做過社工，哇！你真係嗰個背景咧係好多範㗎，好多範。點解你11年前決定要去讀法律咧嚇？其實法律我一向都有興趣嘅，只係時間同錢嘅問題要考慮。因為從小到大咧，我對啲人同我講嘢咧有啲不合理嘅指控啊，唔合邏輯嘅講法啊，或者係一啲講咗佢自己冇考慮到法律後果嘅説話咧，我都好有興趣研究嘅，即係會中意拆解呢啲説話同對方講啊咁樣。咁即係例如好似一個好似我哋去人哋屋企坐啦，好多時啲人都會好客氣嘅話啊，隨便坐啦，唔使客氣㗎，當自己屋企得啦。咁但係如果有人聽唔出當自己屋企都得啦呢句客氣説話咧，佢真係以為係自己屋企啊，除咗對鞋跳上個梳化度，走入廚房攞啲好名貴嘅藥材煮嘢食煲湯，或者攞啲名貴嘅鑽石錶嚟戴，之後有損失嘅話，假如變成一宗官司，呢一個被告不論佢贏定輸，佢肯定會執住屋主講呢句當自己屋企都得。呢句説話你做辯護理由，因為佢可以理解為你同意我咁做。即係呢啲説話，我覺得有時喺法律上睇點樣解讀，個效果又會好唔同。即係我覺得好有趣嘅呢樣嘢。嗱，咁11年前咧，你係做緊嘢㗎，你決定要讀法律，你係直情唔做嘢，全時間去讀法律啦，因為一邊做嘢一邊去讀法律啦嚇。其實我嗰陣時已經做咗10多年記者，當時份工作係好穩定嘅。如果我要放棄去讀法律，又未必讀得成嘅話，對我嚟講有好大嘅一個財政嘅壓力。咁當時有個機會咧，就係因為遇咗一個大手術，咁手術之後要休息，咁醫生都容許我從1個星期返5日工變咗4日工。咁雖然我要休息啫，但係我唔係天天臥床啊嘛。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時候啦，可以試下讀法律啦。因為讀法律頭1年咧，你需要考 Baby Bar， 你考唔到咧，佢就當你冇讀過。咁我覺得呢段休息嘅時間最好就係讀書咯。如果我讀到考得過嘅，我咪可以知道自己嘅取向，可以去法律方面發展咯。真係考唔過嘅，翻嚟做一份工。咁之後讀咗1年，咁就考咗2次先至過到個考試，咁咪繼續讀書咯。咁其實都係轉行喎，嗰時係嘛？係，但係轉行咧一定有好幾辛苦下嘅喎。點樣克服啊？有好多最辛苦係不確定因素。即係當時我喺呢個 building 翻工啦。呢度冇一個同事知道我讀緊法律嘅，因為我好驚即係失敗咗之後咧，要同好多人解釋，所以我就完全隻字不提，直至我畢業我先至講。咁之後一直到我又亦都隱居，直至我考到試先再出嚟見人啦。因為中間個過程啦，如果你啲朋友不停咁問你考到未考到未，其實冇意思㗎，只係一個壓力嚟啫嘛，對你考試係冇幫助嘅。咁而加州嗰個 bar exam 咧係出名合格率低嘅，每年大概係30%到，即係10個人入去考試，7個失望出翻嚟嘅。咁你係會係嗰3個定係會係嗰7個咧？你睇你自己點樣去理解啦。係，我就好高興咧，今日見到你能夠同你傾偈訪問你，你就提醒我話咧，好多年前你喺報紙做嗰陣時咧就訪問過我。嗱，我唔係好記得，但係嗰陣時你係同我做過訪問，記唔記得係問我咩嘢啦嚇？嗰陣時我記得我係做中文電台早上新聞嘅，咁我就主要係報新聞，然之後咧就會係你有好似10點鐘到有個理財資訊站之類嘅節目，咁我就招呼過你啦，同你傾偈。但係嗰陣時我仲係學生年代，即係好似一個 intern 咁嘅身份，所以可能未有機會真係自己主持一個節目去訪問你。但係嗰陣時喺招呼你過程中有傾過偈啦。咁但係咁多年，可能你淡忘咗我啦。今日好難得有機會可以同你傾翻偈。好高興見到你啦！我咧就上過你嘅網址咧，就睇過你處理嘅法律案件咧。
我數下咧，有成10幾樣喎嗱，包括侵權嘅行為啦，叫 torts 啦，因公受傷啦 workers' comp 啦，移民啦，離婚啦，有關社會福利嗰啲上訴案件等等啦，咁最近我同你傾過咧，你就話你都做生前信託嘅咁嗱。老實講咧，我就有啲擔心咧，有啲律師咧咩都做，但係咧佢又唔係好精嘅。我就比較傾向啲律師咧係比較專注某一啲嘅案件嘅。咁但係你似乎係走另外一條路咧，就係你好多飯你都掂，幫到好多人嘅。咁你點解會揀係咁分散咧？點解你唔係專注一兩樣咧？其實阿林先生你呢個問題問得好好，咁我要回答你咧，就要講翻一個新牌律師嘅辛酸啊！你要知道啱啱開始嘅時候，唔係你揀 case，係 case 揀你，即係好似一個演員，你紅咗先可以揀劇本啫，你未紅有咩資格揀咧？喺當時我啱啱開始，我嘅選擇就係做抑或唔做。你唔選擇做嘅話，你咪繼續坐屋企等下一個 case 咯。但係你越坐，你個牌越耐，你越冇經驗，將來你更加難揾工。所以啱啱開始嘅時候咧，好多人揾我咧，我都先做咗先。咁如果做到係發覺對方需要一個專門做呢一個範疇先至做到嘅，咁我都陪埋呢個客去揾更資深嘅律師。有時有啲客戶因為語言嘅問題，佢唔想再揾第二個，見到你講中文，佢就已經唔捨得放啦。咁但係我陪佢去揾第二個咯，幫佢問埋價錢，我就變咗一個翻譯咁嘅角色，陪佢揾到有人接咗手，我先至離開咁樣咯。好，我一陣間會繼續同阿梁律師傾嘅，但係咧，我同佢傾咧，雖然我以前未訪問過佢嘅，但係都覺得佢咧係好親切嘅啦。順便講俾大家聽咧，大家如果上我個網址，我有介紹一啲商業嘅律師啦，梁律師咧係我擺最第一嘅。咁我哋轉頭翻嚟，我再訪問佢。